係我見到好似水流咁樣。血管嘅救生，你擠少少水，佢就係最勁嘅胃藥嘅。佢係獨立發酵嘅，同其他嘅酵素唔一樣啊。佢嘅活性好高。我先做一個示範俾大家睇。呢個咧係膽固醇，因為個蛋黃咧其實有89%咧係脂肪嚟嘅，你可以睇到佢係黐粒粒嘅。如果呢啲膽固醇黐粒粒就喺我哋嘅血管入邊，好濃嘅時候咧，你個心臟咧都會有問題。大家睇下，佢係黐粒粒，我就將酵素擠到佢。酵素一日其實一包就 OK 嘅。而家咧我就分解緊我哋嘅膽固醇，咁佢就唔會阻塞喺我哋嘅血管入邊。係我見到好似水流咁樣。變咗水質喺我哋身體入邊就好容易排出，好似幫我哋清除緊啲垃圾咁，令到我哋個血液流通翻。而家咧我就分解咗嗰個膽固醇之後咧，就到血糖啊，我攞少少個木薯粉好結㗎。下面粉質呢個咧就係碘酒，就係氧化劑嚟嘅。當碘酒到嗰個澱粉咧，其實佢會變藍色，即係話呢個藍色咧，佢係有澱粉喺入邊嘅。澱粉一轉化咗之後咧，分解咗之後，佢就變到葡萄糖。葡萄糖咧就入咗去我哋嘅細胞，變咗脂肪。咁如果你冇用晒咧，個脂肪咪變咗肥胖咯。我就將一包嘅酵素，我食好多飯啊，我食好多麵，你哋聽佢聲。好快啊！分解咗，夠。好，頭先結踢嘅嘢，咁轉眼間就會變咗水咯，又唔驚話真係塞住咗啲血管咯，可以幫助我哋將呢啲嘢咧更加容易轉化啦。我哋就擠翻個氧化劑落去，佢係冇，我再頂多落去都冇嘅，即係話呢杯嘢完全分解咗。當你係好瘦嘅，吸收唔，你就食飯嘅時候飲個飯係咪即刻轉咗呢個葡萄糖就即刻吸收所有營養啦？你嘅人咧就要喺食飯前嘅1個鐘或者係1個鐘後先至飲。如果你係食酵素，最好咧就係早上空肚。總言之咧，要隔開個澱粉前後1個鐘就 OK 啦。係用咗生化科技啦，低溫提煉，所以佢嘅酵素嘅成分係非常之強。個草青味已經攞走咗嘅。佢有綠茶嘅香味，但係佢唔澀。任何保健品、任何 superfood 都要離開所有嘅藥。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脂肪啊！呢個脂肪咧係好肥㗎嚇，擠少少落去啫嚇。你一定要將個分子咧打散咗佢，變咗細分子，你先至可以排出體外。佢黐唔翻㗎啦。我哋做完咗直播，佢都係咁細粒嘅。如果呢個脂肪內臟脂肪仍然係咁高，我用豬紅嚟代替呢個咧，其實咧就係所有喺血管入邊嘅脂肪啦、膽固醇啦、糖啦，全部黐埋一齊，佢就會塞啦。幻想緊呢一個豬紅咧，就係等於我哋嘅血管入邊塞啦。血栓我而家我要用力撳嘅，撳完咧佢都仲係咁樣一粒粒嘅，我就將酵素擠入去，佢可以分解膽固醇。我冇加水啊，你覺得我好似擠好多水係嘛？其實係一滴水都冇嘅喎，係佢自己溶化咗，你睇。變咗糊啊！所以呢個係避免中風嘅，佢係通血管嘅。酵素同小麥草係可以一次過沖埋一杯。呢個咧你可以加埋你早晨飲嘅嗰個牛奶啦，就算係咖啡都可以。好好飲喎！因為呢個咧個酵素就係1盒30包，而家咧仲做緊優惠價，咁就係425蚊。咁如果你自己咧喺購物車度咧，你揀個3盒啦，咁或者以上咧395一盒啦。嗱，如果你買6件咧以上咧，就一定係最抵嘅。咁你就係呢個平均就365蚊一盒，咁就會買6送1。我哋食嘅嘢都可能缺乏咗蔬菜啊，咁所以唔夠啊，好容易令到我哋有便秘嘅問題咧。咁佢呢一個好似一次過就幫我哋補充晒啲營養。